你叫咩名啊？叫甩鬧去變，幾多歲啊？而家38歲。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，結咗，有冇小朋友啊？有2個，幾多歲啊？一個17歲，一個5歲。哦，咁你而家喺邊度做嘢啊？我而家係大個在大角咀照顧乜嘢啊？照顧小朋友，小朋友幾多歲啊？而家8歲。8歲，男仔定女仔啊？女女仔，女仔，一個咋係嘛？女仔，係啊係好，啊你幾時 finish 啊？係啊。而家都 finish 啦。跟住咧 visa，我 visa 到17號，下個月17號。7月17號。嗯係啊，finish 我 visa expired 咗。，expired，7月17號，啊，7月 expire。係啊，咁姐姐你要唔要翻印尼先啊？放假？係啊係啊，我想係當 visa 係1年，好好好，得唔得？都如果2個禮拜咧，翻印尼2個禮拜得唔得？ 2個禮拜，嗯，等等， 3個禮3個拜禮拜唔得。？OK，係啊，好好，我知道。3個禮拜。你之前個老闆住喺天水圍係咪啊？之前嗰個係啊係啊係啊。嗰個照顧乜嘢啊？之前我照顧婆婆，婆婆幾多歲啊？我之前81歲。81歲，健唔健康啊？可唔可以行路㗎？可以，但係佢呢個營養唔多，如果佢食唔記得。飯跟住一陣唔記得咁樣。你中意照顧小朋友多啲定係婆婆啊？OK 啦。都 OK，好。你識煮咩餸啊，姐姐？炒葱啊，炒咩？你一幫我煮飯啊，我湯。煲湯。我日日都煮飯啊，都係你煮飯係咪啊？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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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驚唔驚日日狗啊？都煮飯。驚，驚。貓咧？要佢洗，你個唔驚，要佢大個驚啊。驚。好，OK，唔該晒姐姐你，thank you，唔阻你啦唔使，thank 客氣，you，大家好，先，拜拜拜拜拜。拜。